唔好去抱怨，因為咧呢個世界嘅因果從來冇欠過我哋啲乜嘢。好多時候啲人都會抱怨出現咗個果係咁樣，抱怨咗呢個果係咁樣。其實所有關乎於你嘅果咧，就一定係有一個因嘅，冇嗰個因係唔會出現一個果嘅。可能咧成個因嘅動機咧係可能係好好嘅，咁但係因為基於你唔識得良好嘅溝通啦，你包裝啦，你行騙啦，你講大話啦，你貪婪，你比較，係令到事情一路咁樣歪曲，一路咁樣歪曲，變成咗一個唔好嘅果。我哋喺呢個世界上面唔需要抱怨，因為咧每一個人都會有因果。如果你本身嘅動念個因係靚嘅因嘅話，咁你所出嚟嘅就係好嘅果啦。如果你個動念係一個控制嘅，或者可能係一個好污穢嘅一個嘅因嘅話咧，咁你個果就一定係唔乾淨，同埋受到你痛苦噶啦。究竟喺呢個世界因同果一個理論係點樣去睇因果嘅呢？咁樣喺留言區咧同我一齊分享下嚟。好片記得俾朋友